玩咩？玩到你同起晒。快啊！維妹啊！嘔花。佢都話好痛，唔信佢咪咯。真話，頭先係咪扮醉？頭先有冇扮醉？有玩醉。OK，有冇揼波鐘？有揼波鐘。係咪拉皮？係咪拉皮？係啦。平常得兩個。佢打住呢個波，係成串咗。水嚟㗎。飲咗一啖。好事嘅，我哋有冇事？我哋有冇事？我講樣嘢俾你知啊。零事啊。其實我哋係唔會有事。其實只可以講。鑑於咧，我哋呢幾日拍 vlog 咧，基本上 vlog 係出唔到啦，因為太少啦拍得，所以咧，但我哋仲有一個終極嘅計劃，係一定會出到。嗯。激親。我哋做出嚟嗰啲嗱，鑑於咧 Adam 咧啱啱咧就落得級，咁我哋有個計劃，就係聽日咧，我哋一個酒精派對。講咗原因先，就係咧，鑑於咧佢最近攝入咗太多酒精啊，同埋佢個 ego 咧太膨脹得太，自我膨脹啦。咁我哋決定俾少少懲罰課堂佢上。哦，少少課堂。咁咧，我哋決定咧就一齊玩酒 game，但係咧我哋就將所有我哋飲嘅酒咧換晒做水或者茶或者蘋果汁，係咧佢飲嗰啲就係真嘅。我哋已經知道晒咧佢飲酒嘅喜好啦、種類啦。之後佢琴日係索咗呢支，唔係呢支啊？唔係喎，個樽蓋唔係咁。呢支，個樽蓋係咁嘅。呢支兩支。咁佢一我諗即係3支啊要。其實就唔使嘅。仲有呢啲有係。嚇講真啦，琴日佢係 whisky 嘅，佢係 whisky 嘅，所以我哋咧揀翻同一款。可樂都要唔可樂幫佢買埋。可樂幫佢買埋。一支。之後咧，唔知點解佢突然間抽起條筋咧，想贏我哋，太進取。喂，拎唔到嘅，佢話要真露，勝串佢。咩味咧？通常提子味都係提子，原味一支先。咪但我就開咗好熱。一定係到時一齊。我想 cut 一 cut 啊！擔心你講一次。講真啊，你哋 keep 住話要買多啲啊嘛，過嚟，淨係一支兩支啊！邊支邊啊？啫話，就係呢一支同呢一支啊！飲撚到佢手腳僵㗎，黐線點飲啊！其實得㗎，揸緊順佢。我得咯，我唔知佢得唔得咯。我覺得你都分一支喎，收埋咗一支。屌，放心啦，唔使驚啊！同埋咧，我驚蘋果汁咧唔夠深色。不如買個買啲茶。蘋果汁唔使啦咁。蘋果汁唔使。嗰度有㗎。你溝女咁啊，溝。不過我唔溝。哇！好撚似，兩支咁㗎。一支夠。唔夠㗎，呢度。好，望下個籃咯喎，即係夠咩？唔係，補多幾支啤酒。買多2-3支啦。喂，一兩支備用，即係你擺個樽喺度擺嘢啦。係中意呢啲嘢。咩 high 波啊嘛，可樂 high 波啊嘛。係喎。可樂 high 波佢一餐飯起碼飲3杯。其實佢點會嬲啫？我哋請佢飲酒。其實佢一定唔會嬲喎，因為我哋請佢飲酒。佢咁開心，多謝我哋嗰陣。你哋係有啲道理。我話佢爭酒飲，佢仲開心。攞飛錢。佢係咁。
嗱，我有一個後備 plan 嘅。後備 plan 當我哋啲嘢飲咧，真係飲唔完啦，即係飲完咧佢都未瞓低啊！我哋嚟真嘅，離身佢先嚟一盤，我哋再砌佢，最細啊！因為好輸啊，抵輸，我負責調酒嘅，因為咧我酒量咧就屬麻麻。唔係你調酒最緊要嘅工作咧係你分配真嘅酒俾佢，假嘅酒俾我哋。Yes。但係咧我都要小心行事，我都要謹慎少少， OK 可以露出馬腳。OK。得啊。最好 plan A 收佢皮啦。Plan A 收佢。我唔想用到 plan B。其實講真，我一定贏嘅。速戰速決咯，我覺得時間係重點咯，即係你嗰個量喺越短時間飲晒，搞掂。好玩啊！即係玩 game 一定係1個鐘內飲一支珍露加一支 whisky， 死梗啊！ OK，cut。我哋備酒嘅茶去放落呢個酒樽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要清空呢個樽。等先，我有一個空樽。OK， 裝晒啲 whisky 落去呢個樽先係嘛？一定啦。黐線！但係佢真係好飲得，佢真係飲得嘅。飲得。佢飲咗3杯 high ball 咁啱啱。屌佢都就死啦！黐線嘅講起。係喎，哇一樣，即係我講起一模一樣。多啲。OK， 咁樣啊，好似會再多少 OK， 差唔多。跟住多酒零睇出啦，有佢完美。咁判斷邊支酒係邊支係嚟？做得幾好噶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呢樣嘢咧，就睇我嘅眼啊，我隻眼啊。你好唔信得過喎，大家。咁我隻眼樣，喎，咁樣，我隻眼公道記得啊！咁樣，咁係咩？咁樣係我哋飲。係啊，咁樣我哋飲。完美嘅，佢又咁攞翻過去咯喎。擺雪櫃。但係依家 Step 2係處理真露，就水代替。呢個同呢個擺埋一齊。唔係喎，呢個係俾佢嘅。俾我哋飲，下一個要飲完美點算咧？冇得揀，仲要冇得揀。唔俾佢。大家跟仔處理緊呢個隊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討論少少作戰計劃嘅。咁大概嘅行程咧就係聽日會有個 live 嘅，就係 YouTube live 嚟嘅。咁就玩 game，有酒精成分嘅玩 game，集中火力對付佢一個，集中火力對付一個。之後同埋我哋有少少扮醉嘅成分嘅，即係可能開頭飲多少少真嘅酒，之後先飲完全嘅假酒，之後再加少少演技。冇問題啊！我驚佢，我哋全部飲假嘅時候，佢好快就發現我哋全部都飲假。可能開頭飲少少真，微醺我哋飲到唔係，我知啦，我走出嚟咧，一定攞啲真嘅走出嚟先。係真嘅，梗啦，一定要啊，一定要。之後咧就話，就再攞啲假嘅出嚟啦。好，一開頭照攞假好似有啲太明顯。你兩支攞晒咧，唔係我覺得真度咧可以攞支真嘅出嚟先，但係嗰兩支一定要攞晒出嚟嘅。 OK， 就係 OK， 都擺台面嚟先。要㗎啦。OK，擺台面。收咁。收隊，收隊。再見。點解我哋可以咁順利去到處理呢個道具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一鄧師兄咧去咗呢啲地方，聽緊音樂，係啊 G Dragon 演唱會。 G Dragon 演唱會。係嘛？係。哇！自己有你個。祝福。啲臭人啦。好，喂。有時有解數喺手，交俾我。頭先係咪扮醉？頭先有冇扮醉？有玩醉。 OK。有冇揼波鐘？又揼波鐘。係咪賴皮？係咪賴皮？係啊。只人有。祝福你。祝福你。5分鐘㗎嗱，呢5分鐘㗎。喂，解鎖。翻個拉詞，我哋冇錯，我可以接嗰次。公道。喂，屌你老！乾啦，咁講啦，第一杯啦，定係哥。啊！我飲你杯。你唔好嚟。你當係。OK，公道。唔係少，少少，真係少少，真係。
唔係等先邊？你飲啊！你飲。邊啊？唔得㗎，阿龍哥叫你飲晒佢啦。好吧。87。呢邊接。做乜嘢啊？拍出乜嘢啊？喂，你飲咗先，飲咗先。你咁樣啊？打我，重新嚟。夠得兩億咁。咪等先，6呢邊接4。你冇做。你發我咗，唔係群眾壓力係影響到我啊！黐線，你又講咗好多次。飲酒。講嘢玩埋。預備。唔好再拍啦！黐線。可以啊，呢邊接。你唔好再拍啦。OK， 呢邊接。4。喂，屌你老味！你拍咗啦4，你黐線，你又你黐你拍咗手啊？公道啊！拍咗係手啊？不嬲都係咁噶啦。其他我哋3俾佢飲，佢得嗰條係飲啊。最近啦。一啖唔記得食啊？食牛飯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，你摘咗3次6俾你食牛飯。連續3次6，連續3次6完，仲要食牛飯。一定係咁噶。摘到木食牛飯，冇3個6黐爛線冇啊！一定唔好係一下嘅。冇啊！屌我冇！連續2下6，好痛啊！連續2下6，連續2下6食牛飯。你老味啊！抽第一次錄嘢牛飯你啦！好夠啊！牛飯，唔使玩啦咁。我攞撚住部電腦去牛飯。嗱1，自己飲啦；2，只人飲啦；3玩咩好啊？差翻啲就拜神啦！牛飯食牛飯，冇辦法。唔係啊！琴日有。4啊！重新錄過。到底係4再6個，唔妹2次6飯。OK。你老味2次錄啦，1次錄都牛飯啦。六係咩啊？黐撚線，我鳩，你老味，我都有牛飯，屌唔係，我你摘到2次6，我都去食牛飯。你留喺度玩到集到2次6， 2次6 2次6先可以去。 1次錄牛飯啦。黐我線，番茄。鏡頭一定會。你忍住先，可以啦，撈緊。點解要衡量你？哇！仆街真係好。我睇到，你影咗佢先。哇！你劏得好撚犀利喎，黐撚線。可以納入呢個直播精華。去到第2天嘅早上啊，但係咧，琴日去到一半咧，事情咧有啲唔係向我哋想象中嘅劇情進發。其實咧，佢冇追走人，亦都冇好囂張咁樣。我小心，佢冇好囂張，冇好囂張咁樣同我哋比試，所以咧令到我哋有啲不好意思，有啲內疚嘅感覺，有啲內疚嘅感覺。但係咧，去到最後咧，始終都係成功㗎啦。佢一定係瞓低咗啦。咁咧，佢而家刷緊牙，佢話要飲少，飲多少少喎。有冇乜少水咧？你有冇事啊？啊，有事嘅。我哋有冇事？我哋有冇事？我講樣嘢俾你知啊。零事啊。其實我哋係唔會有事。咁就走先咯。你試一啖先。茶。我哋係屈機啊，只可以講。誒，俾杯茶佢飲啊！飲杯茶。先，好撚高成本喎。只可以講呢個係全是 whisky 嘅問題。嚇？點解即係我飲咁撚多？
嚇？唔係，我哋都係有飲嘅，有少少係啊有飲嘅，但係我諗你飲咗，一般啦，你飲咗咁多，一定有㗎啦。我哋飲咗咁多，仲有咧，我冇食埋。唔係，我哋有冇啲真係真嘅？我係飲杯酒真係啊㗎，因為知嗰啲真名㗎。支真露喺度啊！第二支真露喺度。我哋希望佢經過今次之後可以戒酒咯，戒酒啊！戒酒太成功啦！祝福佢。祝福。飲翻杯先啦，係嘛？飲晒佢，飲晒佢咯。表演一嘢飲晒杯真露，可以。有講真真係當水飲。定係水嚟㗎。飲一啖。唔相信㗎啦，依家。有冇嬲鳩我哋啊？我開心。咁好啦，非常好。有冇覺得奇怪啊？依家諗翻會有啲奇怪，咩位啊即係？有啲端倪啊！即係咧兩支酒都要一齊開咧，其實怪怪地。但係嗰陣時唔好講，嗰陣時你有冇覺得點解我哋唔醉，但係你得你一個醉咧？咁啊喎，但係好撚成功真係咁講，今次你嘅計劃好成功。對嗰啲其實你願意為呢個計劃俾咗分咩？咁我唔係俾人整蠱嗰個。咁我整蠱人嗰個咁梗係10分啦。我覺得係我想講支真露好撚好飲，中間飲我係咧，咁叫你飲，你又唔飲嘅。唔係啊，我就係飲咗嗰啖咯，好好飲喎，我話100蚊一支，你又唔飲？真係好撚好飲啊！我記得係咁叫你飲㗎啦。唔係冇人俾錢啊嘛，有人俾我即飲啊嗰位。下次啊，你揾翻條直播，依家咧再到你照飲，出一條片找數。最緊要係有冇令到你有關注你嘅身體健康先。咩啊？冇乜喎。冇乜。又飲啦，佢又飲啦。你一屌你有冇臭？